度全部海鮮都好新鮮，食得多海鮮，隻腳有時點到地都痛。大學臨床證實1小時就可以降尿酸。朋友再介紹呢一間曲傾哈哈，等個師傅哇，寶寶介紹嘅。行入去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度燒緊同埋打邊爐，呢一邊就放咗好多好新鮮嘅海鮮，大家可以自己揀。事前寶寶就調教咗呢個秘製牛油醬，先落牛油、蒜蓉、洋葱，臨尾再落少少豉油，放落啲海鮮上面燒，非常好食。食得多海鮮，隻腳有時點到地都痛，咁就介紹大家食呢個草基速滅酸，大學臨床證實1小時就可以降尿酸，7日尿酸就回復正常。同一個牛油秘製醬汁可以放落鮑魚上面，最後整多條燒魚，非常滿足。食完飯食翻粒草基速滅酸。頭先個樽嘢係萬寧、Cinnamon同埋草基專門店有得買，咁大家自己去買啦。拜拜。